如果邊個老先生同你講，哇，你呢個問題係內寒外熱，或者講寒煲火，嗱，如果係呢個內熱外寒，或者講寒煲火，你係咳嗽，呢個就係大名詞，就係熱性咳嗽。我哋用最多嘅地方叫我最多嘅就係呢間房，叫麻寒實金湯。呢個實際就係都唔使記嘅，呢個四味藥全部喺裏邊啦。第一個麻係麻黃，麻黃黃色嘅黃。第二個杏咧就係杏仁。第三個成係生嘅石膏，生石膏。第四個甘咧係甘草，甘草係啦，生石膏。呢間房咧就係、大家可能知道少少藥性嘅人都知道，麻黃係大熱嘅喎。你唔好忘記，麻黃係大熱嘅，但係生石膏係大寒嘅，係咪？佢兩個對立嘅，所以呢間房實際係好平穩嘅一間房。有人講麻黃唔好亂食啊，佢好熱㗎，好火㗎，你唔使驚，你裏邊有生石膏唔使驚。但係生石膏食嘅時間你要先知，因為佢係礦物質嚟㗎。你用水咁煲嘅8個鐘頭係冇用嘅，所以你有水先煲佢，煲佢嘅40分鐘，再攞其他嘅藥擺落去一齊煲耐啲，個生石膏嘅藥性先出嚟，佢可以同麻黃嘅火焰嚟對抗。麻黃咧係針對表寒嘅，生石膏係針對內熱嘅，所以佢攞個寒煲火，呢個對付嗰個寒，呢個對付嗰個火。那麼杏仁咧，大家知道止咳化痰嘅，有少少潤中嘅潤肺嘅作用。甘草咧喺呢個裏邊係個養經藥，佢攞嗰個生石膏嘅寒咧飲到你裏邊去，佢攞麻黃嘅表咧嗰個熱啊停留喺表面，唔俾你到裏邊去。所以呢個方你唔好睇佢即係四味藥，係我哋從古到今最標準嘅一種中藥方，君臣佐使調藥，最標準嘅一種中藥方。呢種方式用得都好普遍，好普遍。呢單方幾好。上個禮拜因為我喺度講推拿嘅時間，有個朋友問我嗰個大青龍湯，大青龍湯都可以醫嗰個熱性嘅咳嗽。佢實質就係麻杏實加一個桂枝，加一個桂枝，再加一個中藥。呢個中藥你哋講咩？加一個呢個中藥，加一個桂枝，加一個呢個，最係大青龍湯。所以嗱，大青龍湯，所以中藥方係靈活變化嘅，睇你中醫嘅醫生點樣使用。有啲中醫講我中意用麻黃嘅，你用啊，冇問題㗎。但係你有時間唔係好熟嘅藥，你小心啲，因為麻黃嘅藥性就好強嘅。你要用到佢有起到作用，醫到病又唔會產生副作用。因為唔係個個人都接受。你今日比方講我睇5個咳嗽，我第一個咳嗽係個靚仔嚟㗎，身體強壯嘅學生嚟㗎，你俾佢食冇問題。最後一個咳嗽，佢係個婆婆嚟嘅，90歲，你俾佢食呢兩方，你都要小心啲。佢可能受唔到你嘅大熱，可能受唔到你嘅大寒，但係你一定要醫好佢嘅咳嗽，你就要小心。辨證好重要，你分清楚佢一定係寒煲火，我用呢兩方係唔錯㗎，但係你身體佢體質好差，那麼就要加減。啲中藥同你要加減，你睇佢邊度唔足，加補邊度太多，攻邊度，咁嚟醫佢都病。呢個分量咧，我哋常用麻黃咧，我哋用2錢；杏仁咧，我哋都係2錢。但係你如果用南北杏嘅話咧，你去焗1錢。如果你真係用你揀準，我就用北杏仁，咁就用2錢。麻黃都係2錢。生石膏咧，我哋用1兩。生石膏用得多，甘草都係2錢。但係生石膏一定要先煎啊！第三個呢就係濕性嘅咳嗽。所謂嘅濕性嘅咳嗽呢，就除咗咳之外呢，嗰個咳嘅聲音呢唔爽嘅，好似掹喺裏邊嘅，咳唔出嚟嘅。第二個呢，佢嘅分泌物多嘅，分泌物好多嘅。咁啊，呢個人呢往往有昏黃、頭暈、身重、懶啊唔想喐。再一個呢，佢痰特別多，但係痰嘅顏
色呢，一定係白黃交加嘅，個痰容易咳得出嚟㗎。有啲人反而係越咳越多嘅，個痰好似永遠咳唔完嘅。呢度呢，我哋嘅濕性咳嗽，往往呢佢嘅脷苔呢更加厚，同嗰個寒性嘅咳嗽比呢，佢更加厚、更加多嘅脷苔。個脈聲呢就唔係咁啦，佢個脈呢。呢個字廣東話點講啊？佢個脈聲係咁嘅。呢個字呢，我哋中醫解釋呢，就係點樣講呢？佢講呢種脈係咩感覺呢？你手醫生打開佢個脈上面，你感覺到乜嘢呢？我哋中醫講，如輕刀刮竹，好似把你有個好細嘅一把刀，輕輕一刮嗰個竹頭，就嗰種感覺。所以我唔知應該點樣解釋，反正呢個脈聲出嚟。你睇到任何個中醫寫脈案嘅時間，你嘅脈係咁嘅，一定同西有關，一定同西有關。唔理你係乜原因，你可能係頭暈，你可能係嘔吐，你可能係身痛，你可能係咳嗽，可能係關節炎，除非你咪病，一定同西有關。佢寫到呢個脈線，你一定有發濕嘅。所以呢個濕性嘅咳嗽呢，我哋中醫常用嘅一種方法叫益塵湯。呢度講益塵湯咧唔係兩個塵啊，係幾味用唔同嘅。佢嘅裏邊嘅中有冇寫下俾大家？第一個係薑，呢個薑呢，我哋等陣討論啊。呢個薑可以用生嘅薑，可以用泡嘅薑，可以用乾嘅薑。至於你用乜嘢薑，係根據病人唔同，但係你記得用薑。第二個係烏梅，烏梅大家可能知道，以前我哋古代傳統嘅做嗰啲酸梅湯就係用呢個。第三個係半夏，第四個係陳皮，第五個係茯苓。第六個係甘草，係薑、烏梅、半夏、陳皮、茯苓同甘草。係我哋用生薑嘅情況係乜嘢呢？用生薑嘅情況係呢個人係病初期，就係我咳嗽症一天兩天。另外呢，呢個人呢有少少腫，浮浮地，你睇佢面腫腫地，有少少怕寒。嗱呢種人我哋用生薑。如果呢個人係老人家，佢咳得時間好耐。但係呢，佢平時身體仲好，呢次又感冒，咳加重啦。我哋用嘅往往用乾薑，用乾嘅、風乾嘅，冇水分嘅。個薑呢就少少偏溫，更加犀利啲。要唔可以傷到你個老人家嘅陽氣，所以我哋用乾薑。如果用泡薑呢，大家睇過有一種薑係黑色嘅、黑顏色嘅，係擺喺火裏邊焗嗰度，佢燶咗嘅。我哋嘅泡薑，嗰個泡薑係乜嘢？就係你咳嘅時間呢。你喉嚨你嘅鼻有少少出血嘅，有時有啲咳痰呢個血嘅，大家知道嚇，咳得犀利嘅時間，哇咳出嚟好似咳血咁㗎。嗱呢種我哋就用泡薑，泡薑可以止血，又可以止咳，咁就用呢個，所以有少少唔同。至於其他嘅藥物就一樣。仲有啲人呢，裏邊做加嘅味藥，加一個